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Sharina。咁今集呢條片咧，其實就係我一個全新嘅企劃嘅第一條片嚟㗎啦。咁咧，我呢個企劃咧，其實個名就叫做 I Love Dinner 啦。咁主要咧就係要一個food diary 嘅形式啦，去記錄低我每日咧究竟係煮咗啲乜嘢飯啊，食咗啲乜嘢飯咁樣嘅。咁因為咧，由於我係長期都係唔喺香港嘅，我咧係成日都喺英國啦，因為我喺英國讀緊書啦，有好耐咧都會選擇去叫外賣嘅，但係我就唔太中意叫外賣啦，因為我覺得好多味精，咁所以我就會都係自己煮咁樣嘅。至於點解會有一個咁樣嘅構思咧，其實係因為我每一晚煮完飯之後，我都會咧影咗相咧俾我爹哋媽咪睇咧，我先開始食飯嘅。咁所以咧我就喺度諗，既然我自己每晚都會影啲相㗎啦，咁我不如我直頭我影埋段片，我 share 埋俾大家睇，咁等啲可能一樣喺外國讀書，或者甚至可能喺屋企喺香港唔知煮咩飯，唔知食乜嘢咁樣嘅人呢，咁佢有啲靈感啦，俾啲靈感你哋啦，咁樣嘅啫。咁但係呢條片呢，話雖呢係一個 food diary 啦，就唔係一條話專業教人哋點樣煮飯嘅片嚟嘅，因為我自己本身都唔係一個專業嘅大廚，純粹係我自己中意煮飯，成日煮飯。咁所以我先會想錄呢段片嘅啫。咁咧呢條片嘅簡介大概就係咁樣啦，個方向應該就會咁樣行嘅。咁亦都可能平時我煮啲特別嘅嘢，我都會掉埋落去呢一系列嘅片入邊啦。總之就唔係一個專業教大家點樣煮飯嘅片啦。咁淨係純粹記錄低我煮咗啲乜嘢嘅一系列嘅影片咁樣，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哋廢話咧就唔多講啦。咁我哋即刻去邊睇下我今晚煮咗啲咩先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平時咧喺英國咧究竟夜晚會煮咩食。咁其實今晚咧就諗住咧叮咗呢個薯蓉佢。我呢個薯蓉咧喺 Asda 度買嘅呢個，其實佢都幾大盒嘅盒嘢，所以就一個其實夠你食2餐啦。講真，有啲人可能食3餐咯。咁然之後咧，咁我買啲雞翼翻嚟啦，原本諗住整醉雞翼嘅，跟住點知發現原來我係唔夠材料嘅，咁所以咧冇辦法啦。原本呢啲盒雞翼喺個冰箱入邊，跟住我搞一凍啦。今日應該會攞2隻出嚟，兩隻雞翼出嚟煮咗佢啦。調味料櫃係勁齊嘅咯，啲嘢係乜都有，有魚露啦，跟住有蠔油啦、豉油啦、麻油啦，你講得出嘅基本上都有啦。俾大家睇下我雪櫃係咁嘅樣嘅。今日應該會煮啲西蘭花。我雪櫃俾我青椒，咁就煮埋啲青椒啦，番茄，跟住掹幾粒出嚟啦。咁大概今晚嘅食嘅嘢咧，就係你呢度見到嘅嘢啦。等我切晒啲材料，我哋再翻嚟睇睇。哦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啊？我依家咧其實諗住咧切菜嘅，但係咧我咧生得比較高，鏡頭又比較矮啦，咁所以咧陣間咧我切嘅時候你係唔會睇到我個樣嘅。不過唔緊要啦，我哋開始啦。咁咧。西蘭花咧，我驚佢有蟲啦，咁所以咧正常咧我都會擺喺度，跟住然之後咧揾啲鹽水啦，浸佢啦，浸到差唔多咧，咁我就會攞去倒咗啲水去，跟住就煮咁樣。唔記得咗，其實我哋要醃雞翼先嘅。咁我呢度有2隻雞翼啦。咁咧英國買啲雞翼咧，其實成日都會有啲毛喺上面嘅。其實 even 你喺香港買咧，見唔見到大家 ？OK， 我正常咧，其實我就會徒手咁樣掹晒佢，洗一洗咧就可以醃㗎啦。不過咧講真咧，其實我都唔知我陣間要用啲咩醃雞翼咯，因為我都係斷估嘅，成日都係。睇下我掹咗幾多嘢出嚟，見唔見到啊？幾核突！然後依家咧雞翼搞掂，就攞去洗。我哋而家攞去洗。我哋一齊睇下我哋個食物櫃咧。究竟有啲咩調味料啦？呢度就係我啲醃料啦。嚟，我哋聚淋倒晒啲嘢落去先。
OK， 咁我哋依家咧就嚟切菜啦。咁係時候開火啦！由於我未買 tripod 啦，所以咧我將呢個相機咧攞個公仔麵晾咗喺我屋企個蒸爐嗰度啦。咁希望大家睇到啦。咁樣咧，我哋開始煮飯。較細火啲先，我咧唔記得咗咧要剁蒜頭。好啦，咁呢啲油差唔多滾啦，咁咧你可以點樣試咧？其實你可以擺對木筷子入去，睇下啲油滾未嘅。同埋有陣時佢會出煙嘅，咁你都睇啦，佢出煙就一定係好熱噶啦啲油。咁但係好似而家咁樣咧，其實都你見啲油本身又即係結撻撻咁樣咧，即係佢本身熱啲嘅。總之佢熱咗之後咧，佢會稀啲嘅啲油。咁再等多陣咧就 OK。首先咧，我第一樣嘢咧，我就要擺蒜頭落去先啦，因為我中意爆嗰啲蒜頭再煎雞翼會香啲。不過你唔好爆得太耐啦，如果唔係佢燶鬼晒啦蒜頭。爆到蒜頭咧有香味飄出嚟嘅時候咧，其實咧再爆多一陣咧，佢變金黃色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將佢雞翼落啦，或者其實你中意嘅你可以。依家落雞翼食得掂。啲蒜頭你都記住要炒下，如果唔係佢會燶嘅啲蒜頭。咁冇咁大火啦，一係你就較細火啲，呢度較翻細火。好啦，跟住係成功咁樣煎燶雞翼嘅我。如果你想雞翼快啲熟就冚蓋。咁樣嘅細咧，睇個雞翼咧係有排都未熟嘅，咁所以咧我就剪開佢。頭先咧相機過熱啊，所以咧佢突然間熄咗啦。不過冇問題啊，喺佢過熱之際咧，我已經咧迅速咁樣處理好我啲雞翼啦。咁咧點樣咧可以咧好快咁樣剪好啲雞翼咧？因為其實佢全部都係骨嚟噶嘛。你咧要揾到佢嘅中間點啊，即係喺雞翼同埋呢個雞腿之間嘅中間點，然之後你就一嘢剪佢落去咁就得㗎啦，唔係好難嘅啫。可能你需要一個叉去幫下你咁樣啦。我決定喺煮雞翼嘅時候咧，我都要煮埋我啲菜啦。咁咧我決定要掉咗啲番茄先啦，因為咧我想佢唔好咁生。OK， 好啦，咁樣咧啲番茄咧，其實咧佢啲皮咧都開始裂裂地啦。咁咧其實佢開始熟㗎啦，但係我想佢出翻啲番茄入邊咧，佢都汁㗎嘛。咁我想佢出翻啲水啊，咁所以咧我都要繼續煮啦。但係咧呢個時候咧，你就可以將咧嗰啲其他嗰啲菜咧都掟埋落去啦。我自己個人嘅經驗咧，就係其實西蘭花咧係雖然啲人話佢好易熟啊，但係其實我自己咧之前整咗好耐咧，我都覺得佢好硬啊。咁所以咧，我寧願將佢煮耐啲啦。咁最尾先會掉青椒嘅。咁我而家等佢而家煮一陣咧，我哋就可以掉青椒落去。咁如果咧你想佢快熟啲嘅話咧，同樣地啦，我隔個蓋喺度準備好啦。咁你冚蓋啦，咁佢咧啲熱氣咧就喺入邊焗住咧，就會快啲熟噶啦。但係如果你有陣時可能你煎雞翼咁樣啦，你想佢啲皮脆嘅話咧，你就唔好焗住佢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啲水氣咧就會搞到佢即係腍晒咁樣啦，啲皮跟住就會炒晒皮咁樣，好核突噶啦。咁所以咧，我依家要冚住佢，因為我好心急，而且我好肚餓，冚住先。好啦，
啦！哇咁快咧，其實啲西蘭花咧其實差唔多嘅。咁如果你中意食腍啲嘅，咁你咪再焗佢耐啲咯。咁樣你睇下其實啲番茄咧頭先啦，好生，而家都腍晒啦，甩晒皮咁樣啦。咁其實係好嘅，因為我就想要咁樣啦。咁然之後呢個時候咧就可以落呢個燈籠椒。咁係啦 ，by the way，咁你話啲西蘭花要焗幾耐啊？咁其實都冇話嘅，你只要焗到佢咧，你睇到佢咧其實變咗深綠色，即係佢會轉色嘅。跟住然之後你見到佢個樣咧又本身淺綠色啊，跟住又生勾勾咁樣咧，依家變咗做深綠色咧，其實咧基本上咧都 OK 㗎啦。但係你再要煮多佢一陣咯，如果你驚佢唔熟嘅話，你焗佢大概3分鐘度都已經 OK 㗎啦。咁然之後依家咧就等我掉啲椒落去。飛走咗啊個椒，其實菜咧都係會出水嘅，就唔使驚話佢會燶啊咁樣之類啦。如果你焗住佢，其實都 OK 嘅，你唔好擺太耐啦。當然你唔好焗2粒鐘咁樣，咁你乜都燶晒啦。OK， 我哋等佢焗多一陣咧，我哋就攞翻出嚟睇下成果。之後我哋仲掉翻啲汁落去咧就得㗎啦。好，咁其實呢啲嘢咧其實都差唔多得㗎啦。我哋而家嚟進入呢個最尾嘅階段，我哋咧煮呢個薯蓉。咁其實咧都係擺入去呢個微波爐嘅啫。咁咧，總之咧你要掉咗呢塊嘢去啦。OK， 咁然之後咧你就喺上面篤窿。篤完之後咧，你就攞入去。我呢個微波爐都好似係700W嘅。咁所以咧就要將佢叮5分鐘啦。咁咧篤窿係為乜咧？其實係為咗等佢啲水氣出嚟啦。因為咧佢叮嘅時候變咗多水分啦，佢咧焗住會爆炸。咁所以咧就要篤咗啲窿，等佢排咗啲水蒸氣啦。5分半鐘，咁我陣間咧睇到佢剩翻30秒咧，我就要停咗佢呢嚿嘢啦，就係咁。咁等我哋翻嚟呢一邊廂咧，全部嘢都基本上咧係熟晒咁滯㗎啦。咁樣咧我就倒埋啲醃料落去啦。OK， 咁樣咧再煮一煮佢咧，就差唔多啦。好，咁應該咧 OK 嘅，依家焗咗一陣3分鐘，嗱睇下其實全部嘢咧就熟晒啦，咁樣熄火啦，係時候要好啦。咁然之後呢啲汁咧其實咧就唔使話煮好耐，因為其實雖然佢攞嚟醃咗啲雞啦，但係始終汁都係汁啦，佢唔係雞啦，咁所以就唔使話等好耐。即係總之你記住你煮熟咗啲汁咧就 OK 㗎啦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上碟先。我哋攞一半出嚟。好，睇下，哇！等咗好耐，終於嚟到咧我哋呢一個食飯嘅環節啦。咁樣咧，我平時咧食飯咧，其實係有我自己嘅順序嘅。我係中意食咗啲冇咁好食嘅嘢咧，我最尾先食啲我最中意食嘅嘢嘅。所以咧，我哋呢餐嘅順序咧，應該就會係薯蓉啦，然之後就菜啦，最尾就係食雞嘅。咁今日咧，我 housemate 唔喺屋企啦，不過我平時其實我都係自己一個人食飯嘅，因為我中意一路睇卡通片一路食飯。咁至於我中意睇卡通片咧，咁就之後先再講啦。咁呢個唔係呢個今日嘅重點啦。咁我哋而家就試食啦。首先第一樣嘢咧就係個薯蓉，呢度睇唔睇到啦？我擺得太近咧，佢會勾鋪喎，所以咧就呢度。薯蓉真係好好食啊個薯蓉。咁咧啲菜，我驚佢唔夠味咯，其實。試下先，我俾啲汁擠咗隻眼度。其實好夠味啊，因為咧頭先咧我咪煮到啲番茄爛晒嘅，所以咧基本上咧佢汁咧係好濃番茄味啦，變咗好似番茄汁咁樣啦。咁所以咧都好夾啦個味。咁到西蘭花啦。我覺得西蘭花咧我煮得啱好啊，因為我平時咧我唔中意太腍嘅西蘭花啦，但係當然你唔好煮到唔熟啦。我之前試過就係煮到唔熟嘅西蘭花，搞到
我食到胃痛啦。咁其實西蘭花 suppose 係可以生食，但係佢太硬啦，所以我個胃唔係好消化到啦。但係咧，西蘭花都肯入味哦。到雞翼啦，我驚佢醃得唔夠耐咯。其實主要係個雞腿，同埋我驚個雞腿唔熟。試一試先。雞腿係熟嘅，雞腿熟都代表其他嘢都熟㗎啦。講真，雖然我雞唔係醃咗好耐啦，但係其實佢都幾入味咯。講真，所以咧，事實證明咧係唔使醃咁耐嘅。我咧遲啲咧，我會將個食譜 post 喺下邊啦。咁其實所有嘅食譜咧都係斷估食譜嚟嘅啫。不過你哋中意嘅話，你哋就可以知道啲材料係乜嘢啦。咁你哋邊個唔識煮飯嘅咁就呢度有一個好就係咁啦。咁咧我而家咧就要食飯啦。咁之後有咩問題，大家喺下面留言嗰度問我啦。中意嘅話咧就 subscribe 加 like 呢段片啦，再開埋隔離我個名隔離嘅嗰個通知啦。中意嘅話就同我講啦，記得我啦，我係 Sherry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